今次終於真人拍攝啦，終於唔係 AI 出鏡啦。我今日咧就嚟到科大，呢個就係我以往讀書嘅地方啦。咁我講下點解我會由一個科技大學嘅學生進軍地產嘅行業啦。咁我就發覺科大嘅環境真係風涼水冷，風水十分之好啦，有海景、山景啦，同埋咁大個 campus。咁我自從住開之後就發覺咧，原來居住環境對一個人嘅事業、家庭、學業各方面都十分之重要啊。咁我本身係公屋出身嘅，我發覺就係一個人嘅居住環境啊、條件啊，其實係好影響你嘅行動力，同埋你未來咁多年嘅運程。我本身係讀 engineering 嘅，就可以運用我工程上面嘅知識嚟改變成個地產行業啦。因為 AI 嘅年代，好多嘅行業都係運用 AI， 無論係乜嘢行業都好啊，唯獨是地產行業係停滯不前啦。我嘅夢想就係運用 AI 去改變成個地產行業，包括點樣用 AI 去揾到你合適嘅樓盤啦，揾到你想居住嘅地段啦，揾到你想居住嘅編號啦，全部可以用科技去改變成個行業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初心，用科技幫你揾更合適嘅樓，同埋更好嘅居住環境。